砌佢！認唔認得我哋兩兄弟啊？細佬，唔好放手啊！你要嘅嘢喺我度，放咗佢。你嚟咗之後，搞到我鬼咁頭痕，你死快啲啦！我諗你會好失望。堅，交佢俾我得啦。你冇事啊嘛？你放心啦，我冇事。你啲人渣都有今日啦。係咯，佢下半世都有排坐咯。我要揾你煎屍體！冇事啦。俾個信封我。
你先至係幕後嗰個。你以為阿關會有咁醒，識搞咁多嘢？攞嚟啊！呢啲嘢唔見得光㗎，我唔可以俾人炒鍋當攤喎。我爸爸係你殺㗎。佢太多事，打爛沙盤就問到篤，差啲俾佢發現。好彩我醒目擺平咗，燒咗佢。你都好事多為。黑白兩道我都通，點會唔俾我玩晒啊？你知我老豆唔會埋你堆㗎。你老豆食古不化，唔知訂。我知老井一擔擔，所以咪揾阿關啦。乜佢就知訂啦，但我要夾住佢。有你我就好辦事啦。我好睇好你㗎，可惜啊，你同你老豆一樣衰正義啊！你啲人渣邊度會明啊？有啲嘢唔講你唔知嘅。有咩啊？我雖然交低咗個 pass 啊，但係我冇辭到職。你幾時知道係佢㗎？我知道嘅時候已經太遲，有人知道晒我哋嘅一舉一動。Victor 喺船澳等我哋，帶我哋醫院。佢又一路維護住阿關，直到佢以為阿關會去揭穿佢哋為止。跟住佢就照板煮碗，殺埋阿關滅口。而家雨過天青，我哋總算盡咗力去完成上一代嘅遺願。我哋老豆都係想咁，但係爸爸佢哋就犧牲咗，而 Victor 就生勾勾。死又輕於鴻毛，重於泰山。